呢個夏天，我哋決定嚟場真正嘅冒險。哇！呢本舊日記入面有地圖啊！地圖仲標咗棵大樹，會唔會真係有寶藏？我哋一定要揾到佢。放心啦，有我嘅指南鳥，一定唔會迷路。吓？點解又快嘅？因為你哋發明從來賺唔過3分鐘。唔緊要，靠太陽都夠判方向。救命啊！我唔想變吊屎啊！快啲跟住我有辦法。好嘢，阿婷，你救咗我哋3個，下次行路記得睇腳啦，發明王。咁都俾你笑。哇！呢度就係地圖畫嘅大樹，真正嘅寶藏撞喺人心，咩意思啊？森林之心，原來係講我哋。咁我哋就係寶藏，一齊嚟將佢放翻去。但我哋贏咗啦，因為我哋學識咗相信彼此。森林之心一直都喺我哋入面。